今日係拜六，我哋喺 Florence 而家，我哋行路去一個叫做 Central Market 去睇一睇。哇！今日比平時特別凍啊，因為依家係4度嘅啫，所以咧我依家着緊5件衫啊，5件衫冇計埋呢件褸啊，計埋呢件褸又6件啊。我都着5件。唔係普通衫啊，係嗰啲 Heattech Uniqlo 嘅 Ultra Warm 啊，你知冇 ？Ultra Warm 嗰隻啊，嚇？因為我哋冇帶到嗰啲叫咩嚇？啊！羽絨嚟嘅，羽絨你睇下厚嘅。啊！你睇下我腫腫啊，因為呢度入邊有5件衫啊。OK， 我哋終於到呢個 Central Market 啦。琴日嚟唔到，因為3點就閂咗門。呢個係以前嘅筆室，不過經過依家又裝修過咗啦。我呢度買個麵包，好似你哋嘅英國人嘅筆室，我哋睇咁樣我嘅 style 啊，睇個係意大利啊。佢係唔係煮俾你哦？新鮮嘅喎。哇！係啊，新鮮嘅喎。Ha detto, a pomeriggio ora mi sono più tardi, rialzano le temperature e poi stasera non basta. Cioè, diciamo 呢個好食喎，真係好香啊！好香啊！This is the wine window. Yeah, 飲翻。
哇！呢個就係 Florence 嘅 Duomo Church 啊，好靚噶。朝早已經有咁多人排隊喎，哇！睇靚冇，白色嘅 church 啊。呢個普通嘅有啲。係啊。我哋依家喺個好多年歷史嘅 cafe 度飲 hot chocolate 同埋飲咖啡，啱啱好喺嗰個 Duomo Church 隔離，好出名啊！好多年歷史㗎呢間嘢啊，裝修咗好新啊！我呢度有 merry go round 嘅喎。